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DFY 50張 code card，咁同上面嗰一節都一樣啦。咁呢一部分咧，我哋都係咧花咗好多嘅時間啦，同埋精力咧去幫你哋咧去做好咗50張 code card 嘅內容嘅。咁同樣啦，你都係可以 download 我哋嘅 code card 落嚟咧，for 你自己用啦。你可以加你哋自己嘅品牌落去啦，加你哋嘅簽名檔落去啦，加你哋嘅相落去啦，作為你哋自己嘅產物去用又得。又或者咧，你哋可以咧自己上網啦，去揾一啲你哋中意嘅一啲有激勵性啦、有啟發性嘅一啲字句去做翻你哋嘅 code card 都可以嘅。好啊，咁點解我哋要做呢啲嘅 code card 咧？首先啦，無論咧你哋嘅 niche 係任何一個 market 都好啦，可能你嘅 niche 係醫生啦，可能你嘅 niche 係警察啦，你嘅 niche 係業主啦，任何 market 都好啦。其實你要明白，佢哋都係個人嚟嘅。咁每一個人咧，佢哋都係需要咧被激勵啦，被啟發啦，咁從而令到佢哋有動力啦，去行動啦，去做佢哋嘅嘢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啲 code card 係非常之有效咧，去幫你哋去擺喺你哋嘅 social media 嗰度啦，令到你哋啦可以有一個權威啲嘅感覺啦。同一時間咧，亦都可以啦，令到你哋咧個 social media 咧層面咧更加有呢個更加大嘅曝光率嘅。好啦，所以咧，大家可以咧就馬上咧去下載呢一堆嘅 code card 落嚟啦，去製作你哋嘅 social media 啦。咁同一時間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喺翻個 Facebook group 啦，或者係喺我哋嘅 WhatsApp 台嗰度問我哋嘅。